咁後邊咧特登冇寫咧，就係即係等下大家試下啊！如果冇寫到，你又記唔記得咧？咁樣好啦，下邊咯，獻給你咧，今次咧多咗個 flat line 喎。咁呢個點樣彈法咧？其實呢個彈法咧都係非常之簡單嘅啫，就唔係好複雜嘅。我哋咧先咧就彈咗左手個 G 先，然後咧第二個技巧咧點樣可以彈到呢個 flat line 咧？你就想像下咧就係 G 向前數1度，咁就係1個半度、2個半度，咁呢個1度啦。然後咧呢1個半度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彈成一個佢嘅 diminish 啦，即係咁樣嘅。咁啊左手彈翻 G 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咧拆解佢咧就會變咗咧，呢個就係1、3、5、7啦，呢個就係8、9、9 flat 咗佢，就係咁簡單啫。咁呢個就係 flat line 啦。呢個咧3音、5音咁簡單啫。OK， 即係7 flat line 3同埋5音，咁就出現呢一個啦。哇，好好聽啊！呢個 chord 係咪？咁然之後咧，成段咧就係咁樣可以彈咗佢。你將啲 chord 咧轉咗之後咧，就已經係好唔一樣啦。咁咧我就快少少咧，就講埋後邊，用翻頭先嗰啲技巧上去啦。咁有唔明嘅你留言俾我啦，或者我之後可能再拍其他片，逐個技術咁樣去解釋啦。好，下一個咯喎，呢個有咩嚟嘅咧？呢個咧我哋咧就會由 F 向上半度走咗1個半度，上咗彈 F sharp， 跟住咧右手咧就彈一個咧E major。OK， 1、3、5音，哇，聽起上嚟就又係好有味道嘅。因為咧，如果你當 F sharp 呢個位置啦，咁咧呢個咧就係 flat fifth 嚟嘅，係啊，即係如果啲同學仔開始混淆唔知我講緊乜嘅話咧，咁可能你就即係慢慢再理解下啦。跟住呢個就係7音啦，7音之後咧，咁呢個咧就會係7、8、9，係咪？9，跟住呢個11。咁所以咧就係加咗好多啲9啊、11音啊上去咯。咁用翻同一個原理係咩咧？就係 F sharp 向前褪1個半度，嘟嘟，咁就會出現呢個啦。E 啊，咁我哋直接彈 E major。好啦，咁 E 咧又係去翻 A 啊嘛，係咪？或者可能你可以諗啊，應該咁樣講，應該係話 F sharp 呢個位啦。咁佢就可以5去1嘅話咧，就會去 B。咁所以下一個 chord 咧你就諗 B 啦。係啦 ，B 啦，用 B 嚟做 bass 啦，咁又係加翻嗰啲 extension 上去啦。咁所以我哋又彈 B 嘅時候啦，我哋右手就彈 A minor。咁啱啱好又係食正咗佢嘅主旋律嘅。跟住下一個咧，我哋照翻之前我哋彈法啦，就係彈咩咧？就係 E 啦。係啦，咁但係今次我哋唔同啲喎，我哋咧就彈咗個 E minor flat fifth 啦。係啦，又或者咧，你可以彈咧 E major flat fifth 都得嘅，係啊。咁你話我就咁彈 E major 得唔得啊？就咁 7咁樣，當然係可以啦。不過咧，我又想佢再特別少少，我就加咗個 flat fifth 啦。咁所以咧，flat fifth 咧都係一個即係好特別嘅技巧啦。咁所以你可以試下咧，點樣可以揾到呢啲 chord 出嚟咧？其實簡單嚟講咧，就係你彈 C major 7啦，跟住右手咧。你就彈呢個 minor D minor， 因為我哋頭先所講話可以褪上去嘛，或者褪落去嘛。咁我當褪上去先啦。咁你就可以自己試下咧。如果我咧呢個位 sharp 咗佢咧，咁樣喎。咁如果我變翻 natural 就咁樣啦。如果呢個位sharp 咗佢咧，又係咁樣嘅聲音喎。呢個位 flat 咗佢咧。咁你就可以自己逐個試下，感受下究竟佢係有啲即係咩嘅顏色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講翻嚟呢度咯。咁咧就會變咗呢個咧就係即係 E minor 7 flat fifth 啦。咁我又係落翻去 resolve 咧，就去翻做 A 啦。跟住最後咯，D minor， 咁 D minor 可以彈呢個啦，D。或者如果你
你已經掌握得到嘅話咧，你彈呢個都得嘅。呢個咧就係咩咧？就係佢嘅三音，呢個就係七音，呢個二音。咁但係佢咪即係好似 F major 7咁樣咯。OK 你要對於啲 chord 好熟先得噶。好啦，繼續咯。跟住一樣咧，我哋彈翻咧，我哋之前學咗嘅 flat line 嗰個啦。跟住完啦。正常嚟講咧 C 就係咁樣完嘅。但係咧最後咧一個技巧咧就叫做咧tritone substitution。咁係乜嘢嚟嘅咧？就係咧我哋咧正常彈呢個 G 呢個 chord 啦。我哋咧可以用咧一個 tritone substitution 咧去代替佢嘅，咁就係數咧一個傳導啦，兩個傳導啦，三個傳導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咧就會彈成咧咁樣嘅，一個 D flat major 7啦。咁然後咧再由 G 咪會去 C 嘅，正常係咪？咁但係如果你彈成咁樣再去咁就會好有 jazz 嗰種味道，你聽下，係嘛？就係呢個啦。好啦，咁咧呢個咧基本上咧已經係完㗎啦。但係如果咧你再去進深啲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咧諗如果我彈呢個 D flat， 咁之前5去1係乜嘢咧？咁樣咁就係 A flat 啦。A flat 5去1，咁你就可以彈成咧咁樣 A flat。跟住再彈呢個 D flat， 再彈 C， 就係咁樣啦。跟住再推一步咧，就係其實咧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可以係一 chord 去2 chord 去1 chord 咁樣啦，即係一個大 tonic 啦，即係我哋叫做兩個半度啦。咁然後咧，你就可以咧由 B flat major 呢個 chord，B flat major 呢個 chord 去 A flat。跟住再去 D flat， 再去 C， 咁個效果咧就會係咁啦。B flat， 係啦，咁就好有 feel 噶啦。咁咧今日咧就一次過咧就講晒咁多嘅技巧出嚟啦，咁大家咧可以做嘅嘢係咩咧？就係你先咧試下喺呢一份譜裏面，你跟住去彈先。可能你呢一刻咧唔係好明白嘅，咁但係你咪即管試下。一開始 OK 做一個裝飾音，然之後就彈 major 7，跟住轉 chord OK 轉 chord F sharp diminish， 跟住。係啦，你做咗第一步呢個先啦，或者後邊頭先唯有你嗰句啦。你彈咗呢啲咁樣嘅和弦之後咧，你就知道原來可以咁樣彈法啦。跟住你先再去諗下一步就係點樣將一首歌再去轉換咁樣咯。咁最後我想講咧就係。我哋而家學呢個咧音樂咧，你當好似係一種語言咁樣啦。你一定要咧，即係平時聽多啲咯。如果你完全冇聽過 jazz 嘅，唔知道 jazz 係點樣嘅話咧，叫你彈呢啲咧就會好難嘅。咁所以聽多啲，然之後就試下咧自己哼下去咁樣咯，即係隨便哼下即係。咁你隨便哼下聽下佢咁樣，咁你就會咧慢慢可以感受到嗰種 feel 咯。咁希望今次可以即係幫到大家有趣啲啦，喺詩歌裏面咧又可以轉咗一啲 jazz 嘅感覺啦。咁如果中意嘅話咧，記得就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同埋 share 俾 like， 同埋記得留言俾我啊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